好啦，我哋休息完翻嚟咧，依家就講第二個 topic，我諗係比較多牛姊妹 channels 嘅朋友會有興趣嘅，或者有需要嘅，就係、其實而家慢慢都多咗一啲已經移居咗去英國嘅朋友啦，咁佢哋攞住嘅嗰個 BNO visa 為主啦。佢哋去好多都會需要置業嘅，或者係出租投資咁樣。咁對佢哋嚟講，佢哋去借按揭有啲乜嘢其實要注意啦，又或者有啲乜嘢其實可能佢哋會誤解咗呢？嗱，咁呢個呢，其實我可以從兩個方面啦，一個係自住，一個係投資，即係 buy to let 嘅樓啦。咁我先講下自住先。其實呢，自住方面呢，我都遇過好多 case 係話，大家會覺得，咦，嚟咗英國之後係咪就可以自己行入去個銀行嗰度就去申請呢？咁樣。然後如果我自己喺某個 bank 嗰度做緊 banking 嘅，即係我啲戶口，譬如話我都係喺 Barclays 啦咁樣。咁係唔係我就可以直接去嗰度申請按揭？其實好方便呢。佢係有晒我知道我平時啲 statement 啊、入息啊咁噶嘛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正常思路嚟嘅，但喺英國呢就有少少唔同啦。因為英國呢就好似你做按揭咁樣，佢係唔會順便幫你喺佢個銀行度開戶，即係你喺任何銀行，英國銀行有個戶口，可以俾佢攞嚟做自動還款就得噶啦。佢咧係唔會自動開戶嘅，所以呢個亦都側面咁樣話咗俾你聽，佢哋嗰個按揭嘅部門啊，同佢哋 banking 平時你嗰個 account 你個賬戶嚇銀行戶口個部門咧係冚唪唥咁樣分開嘅。所以佢哋其實唔係連埋一齊，唔會話因為你喺度 banking，你就會攞到更好嘅息啦，又或者個過程會更容易啦，係唔會嘅。其實個過程係一樣嘅。嗱，咁首先呢個第一啦，第二就係話咧，你每間銀行好似啱話齋，對於海外人士已經有更加多呢啲咁嘅伏點啊、細節啊要考慮到嘅申請嘅時候。咁如果係 local，就算你嚟咗呢度住咧，當你仲係有 visa 嘅時候，即係話未轉做 BC 之前咧，其實佢都有好多好多嘅一啲位係每間銀行都唔一樣嘅。即係每間銀行咧，佢都會有幾個位啦，就係一個就係你嚟咗英國幾耐，然後你喺申請嘅時候個 visa 又剩翻幾耐，然後你做咗而家呢份工幾耐，每間銀行要求都會有些許唔一樣。咁然後佢會話啊，你最低個收入要係幾多錢？如果做自住，然後佢仲會話啊，你會限制你借嘅數字個比例，應該話你嗰個產品嘅比例去到最高係幾多？係咪淨係去得到75%，定係話可以去到85%？嚇，咁啊，所以呢個已經係好第一浸咁樣，已經係要去 filter 過邊間銀行係會適合你而家嘅個 visa status，你喺度 residential 嘅一個 status。然後咧，第二浸咧，仲有你嗰個 credit，咁呢個亦都好多朋友問嘅。咁啊，有時候會聽話，哎呀，咁我就嚟申請按揭，個 credit 好似冇咩 credit 唔夠高喎。咁不如我申請個 credit card 啦，咁樣去幫手增加下個 credit 啦。嚇呢啲亦都係好細節嘅。我經常都會即係同牛姊妹呢邊有分享過，就係話你其實喺要我申請按揭前嘅3個月係唔好去申請任何 credit card 啊，任何嘅呢個 loan 啊、car loan 啊、hire purchase 啊，即係嗰種喺店鋪度買家私咧分期付款呢啲咁樣。咁啊呢啲都唔好去申請，因為你一申請完任何呢啲要攞 credit 信譽嘅嘢，佢首先係會將你嘅信譽度減低。所以然後3個月後，你如果按時還款啦，咁佢可能會回復翻原來個水平嘅啫，佢唔係變高嘅喎，係回復翻原來水平。咁然後如果你再接落嚟嗰3個月到4個月都係按時還款嘅，佢先慢慢向上升，係咁樣樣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其實啱啱申請完嗰頭3個月，你個分係你本嚟係咁，未申請前，申請後個分其實係去到呢度嘅啫。咁所以你再申請按揭嘅時候咧，反而係個風險更加大咗。咁呢個亦都牽涉到就係話，銀行其實係會
做一個 credit check 嘅。當佢做呢個 mortgage 嘅時候，咁佢會睇下你有冇一啲壞嘅 credit。其實你就算嚟咗好短時間啊嚇，好似我有啲客咧，跟近期做咗一個 case 咧，就個客嚟咗4個月嘅啫，但係做咗3個月嘅嘢㗎啦嚇，即係一嚟就已經係有嘢做嘅。咁佢當時就話：哎呀，其他 broker 幫佢做嗰陣就話：哎呀，你 credit 可能唔夠啊咁樣，咁得500幾分啊，fair 啊咁樣。咁我同佢講咗話，其實咧呢個亦都係冇研究比較細緻。銀行入邊咧，佢係有一個 background 嘅呢個叫做 credit score 嘅 algorithm。佢個 credit score 唔係淨係靠你嗰個分數，佢嗰個 algorithm 咧係話你嗰個 credit report 入邊有冇 CCJ 啦，嚇，即係譬如你有罰單冇交遲交啦，嚇，有冇咩水電煤氣費啊呢啲每個月要按時交嘅，然後你冇交啦，遲交啦，又或者係信用卡冇交遲交啦，又或者係用你嘅透支額遲交冇交，即係所有同 credit 有關嘅嘢，你係唔係有一個 bad behavior 嚇，一個可能今個月突然間還唔到，下個月又補翻，即係有啲遲交、硬交、冇交嘅狀態。咁其實只要你冇呢個嘅話咧，做普通嘅自住 buy to let 都係冇問題嘅，所以呢一個客咧，佢儘管只係嚟咗4個月，咁我哋都成功咁樣幫佢攞咗個自住嘅按揭嘅，因為其實佢冇用過，都冇做過任何唔好嘅 credit 嘅嘢，佢只係個 credit，因為嚟得時間短，所以未有咁多攞咩 credit 嘅嘢，所以個分數唔高，但係唔代表佢做唔到嗰個按揭嘅。咁所以呢個又係另外一個環節啦吓，咁同埋咧就係好多時候個收入啊，跟住大家會問到就係話，誒，哇，如果收入咧除咗長工之外，係咪其他工就做唔到自住呢啲咧？咁樣？咁其實唔係嘅，OK？咁啊，其實除咗長工之外，你譬如做 agent 嘅工啦，嚇，咁啊 agent 嘅工入邊係咪一個 permanent 嘅 hours 啦？如果唔係嘅話，你可能做咗12個月之後，咁就已經可以申請按揭嘅啦。又或者話你係 contractor，咁啊大家會覺得，誒咁 self-employed 啲人話要2年嘅喎，先至可以做呢個按揭嘅喎個收入。咁其實唔係嘅喎，咁啊首先第一咧，self-employed 咧最好有兩年，冇2年嘅話咧，1年咧都係可以做嘅。OK，咁啊第二咧就 self-employed 入邊都有分嘅，就係話你做緊個生意係 self-employed，即係你真係做緊個生意嘅，你唔係淨係同一間公司做嘅嚇。咁你可能有賣俾好多間公司，又或者 service 好多間公司。咁但係有另外一種類型叫 contractor，contractor 就係你幫一間公司。你唔係佢 employer employee，但係你係佢個 contractor，好似個 employee 咁樣嘅 hours，佢每個星期都有一個固定嘅數字係你幾多錢，然後每個月有俾按時按候俾人工你嗰種。呢種 contractor 雖然都係 self-employed，但係 contractor 咧變咗咧，其實你只要係做滿咗1年。然後你 renew 咗呢個 contract，咁亦都係可以直接申請按揭㗎啦。因為其實佢嗰個收入都係好穩定嘅，只係可能冇 pay holiday 啊，冇呢啲咩 private insurance，即係唔好似 employee 咁樣有呢啲啫。但係佢嘅收入其實係穩定嘅，你係幫一間公司咁樣去做。咁所以入邊有好多細節咧，係變咗係其實係可以申請得到嘅。但係大家咧就會擔心話啊。其他嗰啲 broker 做唔到，係咪即係申請唔到咧？咁若果你自己入去銀行咧，啱好問着間銀行係對 contractor 唔友好嘅，即係好似好多銀行，好似 HBC 咁樣，佢係基本上係唔做，亦都唔願意接任何 contractor 嘅呢啲 case 嘅。咁所以啱好你如果入咗 HBC，你以為哦我做唔到啦按揭，其實唔係㗎吓，只係話你啱好就係、揀咗你可能 whichever reason 咁你揀咗嗰間銀行，你直接去申請。但係如果你嚟到我呢邊咧，其實我係話俾你聽嗱，呢幾間銀行可以申請啦，最低嘅利息係乜嘢嘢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呢啲位咧，要同大家澄清下，就話你自己去申請嘅時候，呢啲嘢你係唔會知道。
睇唔清楚，唔會知道，對方亦都唔會同你解釋咁多，因為佢都淨係知道佢自己銀行嘅 policy 嘅啫嘛，佢唔會知道其他銀行嘅一啲 policy 嘅嚇。咁然後如果啲 broker 係 local 嗰啲唔係 specialist 嘅話咧，咁佢亦都唔會知道，包括啱啱講嗰幾陣 credit score 啦，對海外人士啱啱嚟咗冇耐嘅要求啦，包括你嚟咗幾耐啊 visa 啊。跟住佢嗰一個loan to value，即係借幾多 percentage 一個限制啦，跟住包括對 contractor 啊呢啲，咁佢變咗咧，亦都可能係唔會好清晰咁話到俾你聽嘅嚇。咁呢個係自住嘅。咁啊，啱啱我又話啦，咁啊 buy to let 啊，咁啊 buy to let 就更加係添。因為我以前咧有同我姊妹分享過一個就係話 buy to let 咧，其實咧我有時候建議大家喺香港嗰陣就做咗佢嘅。啊，個原因好簡單啊，因為咧其實咧選擇嘅銀行咧，有可能比你嚟咗英國之後仲要多啲添嚇。因為咧你嚟咗英國之後，當然啦個利息上面有可能啊嚇。有可能，譬如你用 limited company，可能利息會更加低啲啊，或者點啊，係啲 particular case。但係銀行嘅選擇上面反而係變少咗嘅，因為佢嚟咗之後就好似啱啱話齋，佢有要求各種各樣嘅，你嚟咗幾耐，剩翻幾耐 visa，跟住係收入要最低要去到幾多錢，做咗幾耐，係咪？咁呢啲所有嘅喺 residential 即係自住嗰度呢啲 policy 嘅嘢，一樣會搬到去 buy to let 呢度。但係 buy to let 咧，佢比自住好嘅地方係咩咧？係佢其實同你嘅收入係冇直接關係，同香港唔一樣。即係你可以借好多好多套 buy to let，佢係唔食入去你自己工作上收入，而可以計數借到幾多錢嗰條數度嘅。佢係分開嘅，咁所以咧，佢其實對你收入咧有幾間銀行咧係直頭冇要求都得嘅。咁所以有啲客人，譬如話，哎呀，我淨係得啲租金收入嘅啫喎，咁我有冇可能remortgage，即係加按翻我套現金買嘅樓攞翻啲錢出嚟咧？會唔會我冇收入就做唔到咧？其實係可以嘅嚇，即係就算冇收入啦，咁我哋都做咗好幾個 case 咧，係幫啲客咧將佢而家嗰啲現金買咗嘅 cash buy 嘅一啲樓宇咧，就重新加按攞翻啲錢出嚟，跟住佢咧會去現金買翻佢嘅自住啦。又或者係攞去再投資其他樓宇咁樣樣嘅，咁所以咧喺 buy to let 嚟講咧，個收入唔係一個必要嘅嘢嚟嘅。咁當然啦，當你收入有一定嘅收入嘅話咧，個選擇更多，但係其實唔係一個必要嘅嘢嚟嘅。啊，我想題外話問，我試過俾人問我咧話，係咪refinance 出嚟嗰啲錢咧，就一定要買翻樓銀行先至借㗎？係唔係一個喎？係有都唔少嘅人係咁樣問，咁同埋有時喺啲 group 嗰度都見到有人係咁樣講喎。其實嗰個係咪真係有呢回事嘅？嗱，呢一個咧亦都係大家如果自己去申請咧，好容易會中伏嘅地方嚟嘅，就係話因為個銀行嗰邊嗰個自己 in-house 啲 mortgage advisor，好似我話齋，其實佢唔係真係 broker 嚟噶嘛，佢都唔需要攞嗰個 CMA 牌，因為佢淨係做自己公司銀行嗰個產品嘅啫嘛。佢咧就唔會理你咁多嘅，佢淨係問你話，喂，個原因係咩啊？咁佢梗係唔會教你有啲咩原因係可以，有啲咩原因係唔得啦。咁所以咧，有時候啲客可能直接講話，譬如，我要攞出嚟，喂，去香港唔知做啲乜嘢啊，或者係攞嚟還啲咩嘢錢啊咁樣。咁呢啲其實係唔得嘅，喺某啲銀行嚇。每間銀行咧大同小異嘅，但有啲 tweak，有啲少少嘅細節位唔一樣啦嚇。到時候大家嘅個人 case 再個人問啦。但係一般嚟講，所有銀行都會接受嘅一啲原因咧，就係你會再攞出嚟投資啦。又或者買自己住嘅樓啦，又或者攞嚟裝修啦，買 furniture 啦，買車啦，嚇呢啲都係可以嘅，唔係淨係買樓嘅。咁所以咧，仲有好多添㗎嚇，仲有好多其他啲係 valid 嘅。到時候咧，我一般會根據嗰間銀行係佢覺得可以接受嘅原因，咁咧到時候若果個客人講嗰個有出入咧，我會教翻個客。係就係，係話你要揀一啲係銀行可以接受嘅原因嘅。仲要係嗰一間銀行會接受嘅原因。
係啦，係，但係大部分銀行啱啱我講嗰啲咧，就大部分銀行都係會接受嘅嚇，但係仲有其他其實都可以嘅，但係到時候睇下大家嘅個人嘅 case 啦。